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家常菜黃芽白炒粉絲。主要嘅材料有，我哋首先將啲蝦米用清水去浸下佢，浸完之後就擺喺旁邊備用。跟住燒熱油鑊，煎下啲薑片，薑片煎到微微金黃色，跟住就可以放埋蝦米入去，將佢爆香。聞到香味之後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將切好咗嘅黃芽白絲一齊擺落去炒啦。跟住我哋就落1/2茶匙嘅鹽落去做調味，將啲黃芽白炒到微微軟身，我哋就將浸軟咗嘅粉絲加埋入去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就可以落半碗嘅雞湯，跟住就將浸蝦米嘅水咧都放埋落去一齊煮。冚蓋用大火煮大約1-2分鐘，見到呢個黃芽白同埋粉絲咧都開始軟身啦，我哋最後就落2茶匙嘅魚露去做調味。炒好晒撈勻之後，我哋就試味。如果試過啲味道仲未夠嘅，我哋最後都係用魚露嚟去做調味，調到個味道適合，咁就完成噶啦，就可以上碟啦。嗱，呢個菜咧真係快靚正，又好味過炒青菜。呢個咧經常如果你放工翻嚟好趕時間嘅時候咧，可以考慮下用佢。又或者咧加多啲嘅粉絲就可以唔使食飯啦，係咪好好嘅提議呢？你哋都試下。最重要梗係幫我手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追蹤我嘅專頁啦。多謝你哋，拜拜。